長形廳近17尺，闊度近10尺，牆身油漆平滑，地板冇鬆動。盡頭連22尺嘅露台，旁邊生窗有輕微漏風，但係影響唔大。驗收單位喺長沙灣維港匯，530幾尺兩房連儲物房。業主喺2021年以1324萬買入，車價係24000幾蚊。儲物房喺廳嘅一邊，入面係16尺嘅工作平台，旁邊緊廚房偏向窄牆，儲物空間嚴重不足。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呢度咧就係洗衣機啦，所以呢組嘢咧下邊擺唔到嘢。呢個咧得，呢度咧可以一個大空間，可能擺煲啊，擺啲雜物啱可以。但係呢邊咧上面個櫃桶好淺嘅啫，擺碗碟擺喺邊咧最好係呢個啦，係嘛？睇一睇佢唔得喎，佢好淺啊，後邊個製箱擺唔到嘢。呢邊基本上咧又係一個抽油煙機個風口位，擺唔到嘢，因為有個好大嘅窗。嗱，呢度有2尺。呢邊係2尺，加埋就4尺嘅窗，咁令到空間大就舒服，但係似乎喺實用性咧就冇咗嗰個所謂嘅儲物嘅地方。來去水冇大問題，順道睇下雪櫃開關發出幾大嘅聲響。平時開咗佢冇問題啦，唔會捉住佢埋去嘅，因為呢條罅太幼，好易夾手。咁去到個位，我哋放手，哇，好響嗱，好明顯響過上邊嗱，唔知點解，因為咧佢可能校個位置咧嗱，好實拉出嚟。佢啱啱我哋塊板咧，可能更加貼個邊。兩間房同埋浴室分佈喺短走廊，房嘅景觀同客廳相同。嚟到個主人房咧，望出去個景觀咧都好靚嘅，有少少海景啦。不過咧，啱啱試過打開窗咧，其實發覺個噪音都好勁喎。其實個噪音嘅來源喺邊度咧？係啊，嗱，呢間房咧景就望出去都有個半個海景嘅，咁其實就幾舒服喎。即係梗係想吹下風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就開個窗吹下風睇下點先。嗱，一開咧就咁啱聽到啲工程轉聲，因為對面嗰座樓啲工程啊，哇，好響啊！另外咧，其實我聽到好多其他雜音，啲噪音。啲噪音係咩咧？望下出邊有啲船，遠遠有個船廠。呢個航道咧都幾頻密㗎。啲船聲啊，啲低頻嘅噪音咧，啲摩打聲啊，水嘅啲小水聲嘅噪音，再加埋咧空間咧好多啲都有啲嘅馬路聲咧反射翻嚟。